哇！而家又落雪啦，今日星期六啊！哇！飄雪啊，呢個飄雪就係咁樣。今日星期六又要開工啦，唉！呢間咩超市嚟㗎？呢間超市咧好特別喎。哇！對唔到焦嘅。嗱，個建築物咧，其實後邊有一個貨倉嚟嘅，應該都有50-60年嘅歷史㗎啦。FedEx，好啦，繼續啦，繼續落雪啦，繼續行，遮住咗嗰個紅綠燈，我唔知道紅定綠，唉，原來行得嘅。有陣時咧，佢啲車會遮住咗嗰個紅燈綠燈。即係我哋過唔過到，就要睇後邊嗰盞燈幾麻煩嚟話。巴士啊，哇！你睇落到周身都雪啊，其實好污糟嘅落雪，唔好以為好浪漫啊！你估中央公園咩？中央公園就浪漫，喺草地。你呢啲地咧好污糟嘅，一陣間咧夾雜埋啲垃圾啊，嗰啲污糟嘢咧，你對鞋咧就黑晒噶啦！哇，有人跑步喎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而家咁啦。